今日我哋係去咗你好海鮮煲仔粥，啲嘢好好味嘅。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粥底嘅火鍋，係啦，一人一鍋嘅。咁佢點食法咧？嗱，而家教你啦，見唔見到呢度啊？全部都話咧咩原本啊呢啲啊，即係逐碟計嘅，係啦。咁最平嗰啲咧就5蚊啦，最貴嗰碟咧根本咧就係15蚊啦。咁你可以過嚟睇下有咩？全部呢啲都可以揀㗎。嗱，有呢啲嘅肉啦、海鮮啦、魚啦，就逐碟計咯。最貴嗰碟就係都係5蚊。原本嗰啲咧就係5蚊，即係好似咧，好似係咯，回轉壽司嗰啲餅。冇錯，嗱，你可以攞個籃啦，你可以慢慢睇啦。哇！整一蝦啊！蝦有蝦啊，落去嗰度，有蝦有蟲㗎，有蝦有蟲添啊！我哋試過應該係攞嚟蒸咧，蒸完都好脆啊！粥底啊，好味啊！冇錯，跟住你有啲海鮮就有個粥底嗰度，慢慢蒸。你睇有海鮮啊！哇，大隻點啊？呢個蒸攞2碟啦，起碼。呢度嘛？係，對。好大隻啊！手整咁大啊！呢個海蝦，全部都係好新鮮嘅。嗰啲自己釣嗰啲咩蝦條嗰啲咧就底嘅藍口啊，這個是大的，這是美滋貝的，哇，咩魚片啊？仲喐緊嘅。究竟有啲乜嘢？喺我哋食完呢個打邊爐之後，就好大魚啊！呢個咩嚟啊？哇！睇下幾大粒芒果，得幾個西米幾